咧係果醬班嘅第2班。我都食一粒先。咁仲要繼續搞。我係一位食譜嘅作者啦，咁同埋做一啲食物設計嘅工作嘅。就研究果醬嘅時候，咁亦都俾出版社發掘咗啦，跟住就引申到有而家咁多唔同類型嘅工作。咁所以而家問翻我嚟講，我覺得果醬好似係我嘅成名作咁樣咯。有一句説話就一路都係我自己一個好似座右銘咁就係 enjoy life and good food 咯嚇。咁我好相信我自己就希望可以享受生命之餘，亦都有好多美食喺我身邊伴住我咁樣咯。其實做果醬咧，最重要咧就係個果膠含量啊。咁每一隻生果佢個果膠咧都有分高或者低嘅。咁喺我自己嗰個配搭入邊咧，我通常就會揀一啲高含量嘅生果，同埋配搭一啲低含量嘅生果，咁樣 mix and match 出嚟咧就會做到一個 perfect match 啦。咁我通常咧就會嚟街市行一個圈，去感受一下，睇下而家有啲咩新鮮生果啦。我係覺得有啲生果呼叫緊咯。呢個時候就有啦。OK， 係咪好多汁㗎？越大咧就越冇咁多汁。咁我諗我做果醬都係揀翻啲細嘅好啲，細嘅多汁啲。對我嚟講，咩生果都可以做果醬。譬如木瓜橙啦、芒果溝菠蘿啦，同一啲香草一齊去溝嘅，譬如有百里香同西瓜啦。咁另外咧，我亦都會加花嘅，花有呢一個荔枝嘅桂花啦。但呢個我諗我會用 rum 酒去浸佢。咁正。浸咗先至攞嚟做果醬咯。呢個咧可以譬如撞啲火龍果，因為大家都清。我細個屋企嘅時候就好多人嘅，基本上個個都識煮嘢食嘅。咁我阿爺啦，曾經喺英軍嗰度咧幫過佢哋做火頭咯。咁所以阿爺咧就識整蛋糕嘅。咁阿嫲咧就好典型嘅家庭主婦啦。都係一個即係煮嘢好好味嘅一個人咯。咁我媽咪就佢係泰國人啦，咁泰國人就天性都係中意食嘢嘅，咁所以我媽咪又係即係煮得一手好嘢食咯。呢個醬啊，叫話泰式甜酸醬。我個女細個咧中意食個雞翼嘅，同埋個香腸啊，腸仔又係臨時咧買翻嚟嘅，差唔多2磅，佢都食晒。得唔得？好好味係嘛？可以再辣啲。夠辣㗎啦。覺得個女仲叻過媽咪咯。而家全部佢教我翻轉頭啊。可以再酸啲。個檸檬可以再多少少。係咪？都得喎。有次就係媽咪同我講，佢決定咗啦，即係要做離婚啦。感覺我又唔係太大咯，可能比較我同阿爺阿嫲親啲嘅。阿爺阿嫲湊大我，咁所以即係我比較 attached to 阿爺阿嫲多啲。個果醬實在俾我太多回憶啦，太多我同我阿爺之間嘅感情喺入邊啦。咁再加上咧就係阿爺帶我去譬如茶餐廳食嘢咧，佢都係一定嗌呢一個果尖多。阿爺就真係好錫我，自細咧佢就將我咧就捧喺佢膊頭嗰度咧，就即係周圍行。阿爺個形象喺我心目中做得太好啊！阿爺嗰個成個 image 咧，其實已經係即係彌補翻晒爸爸嗰個位置咯。嚇，因為佢好中意食橙啊，咁所以我每做一次橙醬嘅時候咧，我又覺得我同佢嘅距離咧又近咗一啲咯。
個甜品咧，叫做爺爺英式布甸咯。咁其實一個係我爺好中意食嘅甜品嚟嘅。呢一個係一個會考題目，咁我自己喺屋企咧反覆做咗好多次，咁阿爺都一樣咧跟咗我食咗咁多次。爺爺每一次食完咧都會話好好味。我孫女做嘅甜品永遠係全世界最好味嘅。每一次我好掛住阿爺嘅時候咧，我就會再做呢個甜品。阿爺過咗身嗰陣時，我個角色咧就會係諗菜式啦，即係話俾阿嫲聽，阿嫲你可以咁樣煮啦，咁樣樣。咁所以就同阿嫲都係因為食嘅關係咧，同佢就越嚟越 close 咯。印象好深刻咧，就係因為其實我同我嫲 close 到咧，就係我哋會夜晚可能瞓唔着咧，我可以揸住本書同佢講古仔講到天光咁樣樣。咁佢走嗰晚咧，我接受唔到事實嚇。咁返到屋企，因為我同佢瞓埋同一張床啊，我哋係 close 到咁樣，我唔敢再瞓嗰張床。我同我嫲咧就好中意用花露水嘅。咁我點樣可以同自己講阿嫲仲喺度咧？我就喺個枕頭嗰度滲啲花露水，咁樣嚟到去當嫲嫲仲喺度咯。每一日都好似同我心愛嘅屋企人咧喺度，仲喺度一種溝通啊！嗰種溝通未必係好似而家我同你面對面大家傾偈，而係當我每一次可能寫呢個食譜，諗起呢個食材嘅時候，我會諗翻起以前我同阿嫲某一啲小故事，或者同阿爺某一個小故事嘅時候咧，其實嗰啲畫面出翻嚟啊！咁咧，我哋點識㗎？同軍咯，你中3咯。13度咋，我因為我細啲嗰批。成日周圍坐傾下偈咯。係啦，傾偈啦。仲喺碼頭。成日係啦，中意碼頭傾偈，唔知點解。即係雖然佢有陣時會係一啲低潮嘅時期，佢會係收埋埋咯。當佢一行出嚟嘅時候，有一個女強人。中1、2嗰段時間啊，咁有一次係以為自己出牙，自己去睇醫生，咁佢就話俾我聽，其實你呢個病係一個低惡性嘅一個腫瘤，咁其實即係癌症啦。你要做手術嚇，因為你而家已經好嚴重啦，因為個骨已經俾嗰個瘤咧壓到咧，得返一張紙咁薄。隔咗冇幾耐就做咗第一次手術咯，做完啦，咁醫生就話做咗佢會唔會翻發？去到18、9歲到啦，爺爺走咗，完晒所有即係喪禮嘅嘢之後咧，咁開始覺得自己就冧咗啦。咁由嗰陣時就發現，咦，可能我個病係開始翻發。今次翻發呢個手術會係一個好大嘅手術，首先就係要切除咗面嘅呢一個即係呢一 part 嘅顎骨啦，然之後咧就喺盤骨就攞一節長嘅骨擺上去，咁駁骨之餘咧，佢仲要駁通條血管。嗰晚咧真係好實實在在覺得自己彌留咯，我係好輕好遠。嗰啲畫面咧，好似啲 projector 一幕一幕戲咧，喺個腦嗰度咁樣打出嚟嘅。之後第2日已經好快俾人就推咗入去手術室，又做多一次另外一個5、6個鐘頭嘅手術咯。咁嗰個手術原來咧，佢哋就將嚿骨咧拎走咗，就擺咗一嚿咧，佢哋話係攞嚟起穿梭機嘅鈦金屬
嘅一嚿即係個鐵片咯，咁就擺咗喺我而家呢一個位咯，咁就鑲咗11粒螺絲咯。因為有咁嘅經歷咧，硬係覺得好似啲時間好趕啊！好想將所有嘢都做到最好。嗰陣時就發現，咦？可能我個病係開始翻發。呢個病係一個低惡性嘅一個腫瘤，咁其實即係癌症啦。佢堅強，佢努力讀書嘅，佢唔會話停低喺度咯，唔會話到時唔會話坐喺屋企諗嗰樣諗呢樣咯。我覺得我自己好似嘅人生 chop 開咗一半咧，前半生我係 Bonnie 咯，而家後半生我係 Eve 咯。好多朋友咧，第一次做果醬咧，一定會揀士多啤梨嘅。咁因為士多啤梨顏色好靚啦，同埋煮出嚟好香。咁但係咧，原來士多啤梨嘅果膠含量咧係咁多種生果入邊咧最低嘅。咁睇唔睇到上面有啲一粒粒嘅籽啊？咁原來咧，呢啲籽咧先至係士多啤梨嘅果肉嚟嘅。咁紅色嗰部分咧，純粹只不過係佢個花托嚟嘅啫。咁所以你諗下啦，咁細粒嘅果實入邊，先至入邊蘊含到果膠。咁究竟一粒士多啤梨有幾多果膠咧？咁藍莓咧係一種含有好高果膠嘅生果嚟嘅。咁我哋將佢加入落去，同士多啤梨一齊去煮嘅時候咧，咁個成功率咧就好高噶啦。係因為當果膠同糖一齊去預熱嘅時候咧，佢就會產生一啲果膠鏈。咁啲果膠鏈咧就好似一個鎖鏈咁樣咧，扣埋一齊，咁佢就會形成一個醬嘅狀態啦。咁有咩方法令到嗰個果膠可以增加咧？咁原來天然嘅檸檬汁咧就可以做到呢個效果啦。跟住咧就用呢一個叫凍碟測試，果醬煮到咧結身嘅時候咧，我就會滴一滴落去。迅速咁樣咧冷凍咗呢一滴果醬，然之後咧我就會用手咧劃開一條痕，見唔見到好清晰咁樣咧分得開咧，咁就代表呢個醬咧已經成功咗噶啦。我個樣應該係啲好乖乖女啊，好循規蹈矩啊。咁其實壓根底兒又唔係嘅。讀幼稚園嘅時候，咁我就上美勞堂，咁老師咧就要我咧喺個啤啤熊上面咧就畫呢一個紅色油嘅紅色顏色，咁我就睄到隔離班咧就係用橙色，咁我就覺得我呢隻啤啤熊咧唔應該係紅色嘅，咁我就走出去同先生講：先生，我應該要用橙色去油呢一個熊仔。咁先生話：點解啊？因為我覺得佢係襯橙色。咁於是乎咧，我都冇等先生俾反應我就過到隔離班上堂啦。咁啊，跟住梗係見家長啦。咁但係自己諗翻呢個古仔，即係諗翻自己呢件事咧，再睇翻而家自己做嘅嘢咧，咁原來我好細個咧已經係一啲唔係好跟規矩做嘢嘅人。就係我哋嘅夢幻組合係啦，係啊，咁啊應該好多人應該會過嚟睇呢個咯。好啊，希望係啊。我就同呢間公司咧，不嬲都有一啲合作嘅。今次佢哋喺會展呢一度一個咁大型嘅購物節啦，佢哋都好好啦，咁啊邀請埋我咧，就同佢哋做咗一個 crossover 啦。咁就佢哋一個好香嘅一個玫瑰手霜啦，咁再加埋我自己做嘅一個玫瑰果醬，咁啊同佢哋做咗一個 crossover 咯。完全係將我嗰度啲精神啊，我哋嗰啲神髓全部都好似可以 build 得到出嚟。就算呢份嗌做都應該17、18歲到啦，咁就開始出嚟做嘢，算係幾勤力啦。又唔怕蝕底嗰啲員工咯，投入程度係唔食嘢啦。對我嚟講冇公眾假期啊，冇公司假期㗎。總之就係我想我自己做完嗰樣嘢咯，同埋我仲有個習慣係好早返工。譬如返9點咧，我7點幾可能返咗去嘅。
3年啦，咁我就自己開咗一間個人嘅公關公司。咁嗰時主要都係幫啲客戶搞 event 就係咁樣咯。咁最高峰嗰時都曾經試過幾個月入邊加埋都有差唔多有100萬嘅一個生意額咯。嗰段時間我嘅工作好順利啦。咁再加上我先生工作亦都 base 翻喺香港，咁我同佢嗰個關係又好似好緊密啦。再加上自己有咗小朋友咧，嗰段時間我覺得好似個世界咧，我好似擁有咗咁咯，覺得自己係幸福中嘅小婦人咁咯。我屋企隔離有間廟嘅，因為其實覺得自己都好好運啊，好想去 ensure 究竟呢個係一個好運，咁我就走咗去求籤。我求咗支下籤，就係有一日突然間就feel 到有即係噗一聲咁，其實原來就係嗰個羊水穿咗。咁去到醫院嘅時候就發現原來嗰啲羊水已經流得七七八八。嗰剎那會覺得點解咧？嚇，點解係我咧？嗰晚係我哋即係3個一個最後的晚餐嚇。咁我仲記得個醫院好靚，對住個山，咁望住係啱啱望到日落嘅。嗰晚食完嗰餐飯，開始肚痛。咁嗰種痛唔係一般痛嘅，即係知道其實係準備要 deliver， 咁即刻去翻病房，咁揾翻護士，護士就話係你已經開始有生產嘅跡象，咁佢哋都覺得好神奇，因為仲未放藥咯，咁原來其實根本即係個 BB 已經 ready 啦，知道要走啦咁嗰晚就開始痛咗14個鐘，咁跟住之後先至佢出咗嚟咁咯。嗰陣時我接受唔到嘅嚇，我就同醫生護士講話唔好俾我望到佢任何一樣嘢，因為我知道如果我望咗一世我都會記住咯。嗰陣時就食唔落嘢啊，瞓唔着啊，好怕聽到電話聲啊，好怕陌生人啊，唔敢落街，唔敢望人。冇理由打屋企又冇人聽，打手提又冇人聽，驚佢有咩事咁樣啊，驚佢哋睇唔開咁樣。有到佢聽到電話個聲咧，覺得好唔開心，話樣樣睇開啲咁樣。因為我以前都係試過啊嘛，冇咗 BB 啊嘛嚇，對我個諗得開啊嘛。初初開始做果醬嘅時候咧，我幾 enjoy 嗰個過程嘅。而嗰個過程入邊咧，對我嚟講，我覺得好似一個meditation， 好似個冥想啊。因為其實嗰段時候咧，我腦咧係空白一片，我就好專心就係做緊呢樣嘢。佢自己匿埋係試下整個 jam 嗰啲，初我都唔知嘅。我試咗個，佢幾好味喎咁樣，點樣整咁樣，同出邊唔同嘅咁。玫瑰士多啤梨，我話呢個陣味好似個泰國個玫瑰個香味嘅咁樣。佢係啊，係玫瑰做嘅咁講。嗰陣時最唔開心嘅時間啦，咁有朋友就介紹我就可以上去一啲網上嘅一啲討論區。初就上去 Food Forum 嘅，後尾咧就開始寫 blog 啦。咁寫 blog 嘅時候咧，就喺嗰度我就開始咧透過文字咧嚟到抒發自己一啲即係唔開心嘅情緒啊，再加埋咧就係一啲我烹飪嘅一啲經驗咯。由嗰陣時開始咧，就多咗人認識，咁亦都令到自己慢慢咁樣走出咗自己嗰個困局啦，開始慢慢接觸到人咯。有一次啦，咁我就同個 blogger 傾開偈，咁佢就問我：喂，你有冇興趣試下做網上生意啊？咁我就諗到就做果醬咯。
咁同埋做果醬嘅時候咧，你就好全神貫注咧，好似將你嘅心思心意擺咗落個樽度，跟住你將佢包到好靚，咁係等緊一個有心人去將佢打開。咁其實自己有少少個感覺，都係希望透過食物咧，將我嘅心意咧傳遞到俾其他人啊。我工作室個名咧就叫 Eve Kitchen 啦。咁 Eve 咧其實就係一個男仔名嚟嘅，咁就我 BB 個名。咁所以好想用呢個名繼續喺網上啊，再繼而後尾我呢個工作室啊，其實好似喺度將佢嘅生命去延續咗。咁所以其實我覺得我自己好似嘅人生 chop 開咗一半咧，前半生我係 Bonnie 咯。而家後半生我係 Eve 咯，我繼續係用緊我嘅生命去同佢嘅生命 merge 埋一齊咧，去活得更開心，同埋我哋 enjoy life and good food 咯。其實即係佢係好開心嘅，同埋佢好中意同人分享。其實而家都做緊一個老鼠仔形狀啊，咁一陣間我就會加翻啲眼耳口鼻俾佢啦。喺分享當中，大家都會係 enjoy 即係食物。果醬都係由佢自己親手去自製啦。咁好成功嘅，即係打響咗佢自己嘅品牌出嚟啦。見唔見到個橙啊？受眾詛咒嘅橙，我吉滿晒依一個丁香，丁香。亦都睇到佢嘅成功嘅一面，我哋班朋友亦都好開心。好味啊！擺邊啊？每一個人都可以 enjoy 佢嘅 life， 因為 life 其實每一個人嘅定義都唔同，但我希望你可以活出你自己嘅生命咯。但係最重要要有美食咯。祝大家聖誕快樂，身體健康！